二斤經點心 able 嘅妙用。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個好簡單嘅英文轉換，就令到我哋嘅生詞咧變得多好多嘅。不過其實咧好多人其實都基本上知道呢件事啦。不過今日再講下，平時咧我哋比較少見到 able 咗一個單字，不過其實呢個字咧好有用嘅，佢係可以加好多動詞入邊咧，將呢個動詞變咗形容詞嘅喎。個意思就係可乜乜的。加 able 變出嚟嘅字咧，好多時都好似好長，好似好難。譬如睇呢兩個字啊 respectable、unspeakable，睇上嚟咧都好多個字母，好似好難咁樣。不過如果明白咗呢個變化之後咧，情況就簡單好多啦。基本上咧，好似咩動詞都可以加呢個 able 嘅喎。加 able 呢個招數咧，就可以令我哋嘅生詞咧擴大好多。以下啲例子啊，譬如 read、readable、reason、reasonable、respect、respectable、watch、watchable、understand、understandable、beat、unbeatable，係咪啊？啲字本身好短嘅字咧，變成一個好似好長嘅字咁樣。再推前一步咧，able 佢可以變成佢嘅名詞 ability，更加長啦。咁咧就 readable 咧，就變咗 readability。呢個字咧睇上就更加複雜，更加高大上。所以咧，第日我哋一方面見到呢啲字唔使驚啦，二方面咧有時我哋自己都可以製造好多呢啲咁嘅字出嚟㗎。咁咧 able 咧仲有一個少少嘅變體就係 able，功能同埋意義都相同嘅。譬如呢個 response 變咗 responsible and responsibility。好似呢個字咁咧，對好多學生嚟講咧，就好似好難記咁。其實咧，嗰個變化咧係好規律化嘅。咁前面咧基本上嘅字根咧 response 就唔算太難記嘅。好啦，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，下次再見。